弟兄姊妹平安，你好，我係曾國雄牧師。唔經唔覺咧，參加遠東廣播嘅侍奉咧，而家已經有超過40年嘅時間。咁喺呢過去咁多年裏邊咧，都體會到呢個工作嘅侍奉嘅工作咧，係上帝點樣祝福。由開初嘅2-3個同工，到今時今日有一班忠心服侍，向國內向中國人傳福音嘅一個福音廣播機構。如果你 follow 得緊嘅話咧，你都知道遠東廣播喺加拿大咧，每年都有一個嘅異象分享會，又或者係一個唔單止分享會咧，仲有一個籌款嘅活動，係鼓勵弟兄姊妹咧喺經濟喺禱告裏邊支持遠東廣播嘅工作。咁多年來咧，我哋都喺唔同嘅城市啦，係有呢個異象分享會。咁每一次呢個分享會裏邊咧，我都會邀請一啲來自唔同地方嘅海外嘅講員咧，嚟同我哋分享一個福音廣播嘅侍奉，同埋分享咧我哋點樣喺侍奉裏邊體會上帝嘅恩典嘅。但係最近咧呢1-2年咧，我就發覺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咧，佢過去都有參加呢個嘅分享會，但係佢就同我講，佢話好多時咧呢個分享會咧都係由其他我哋邀請嘅講員嘉賓咧嚟去分享信息嘅。但係真正了解遠東廣播嘅工作咧，認識遠東廣播嘅同工嘅機會咧就唔多啦。咁即係話咧喺呢個嘅分享會裏邊咧，個主角咧就當然就唔係我哋一班嘅同工嘅工作嘅介紹，而係咧一個外勞嘅講員同我哋分享信息，鼓勵我哋喺侍奉裏邊咧嚟去經歷神嘅恩典。咁佢話點解你今年唔試下將個主力、將個主角放喺我哋嘅同工裏邊咧？咁我心裏諗下，又係喎。咁其實遠東廣播嘅事工，藉媒體傳基督到地極呢個嘅口號，呢個異象，好多弟兄姊妹都認識，喺加拿大嘅信徒教會都認識噶啦。但係咧，反而弟兄姊妹對我哋一班嘅員工，佢嘅工作咧，佢侍奉裏邊嘅心路歷程咧，佢哋經歷到神嘅恩典，同埋心靈裏邊嘅嗰種嘅壓力啦，點樣嚟去預備好一個嘅呢個廣播嘅信息咧？咁好多聽眾朋友都唔知道，即係換言之就係話，好多嘅弟兄姊妹都知道遠東廣播有冇做福音廣播，有冇向中國大陸傳福音，咁就夠噶啦。但係裏邊嘅內容係咩咧？裏邊點樣經歷喺呢個傳福音裏邊點樣經歷神嘅恩典咧？好多人都唔知。但係也許好多弟兄姊妹都覺得，也許我哋需要揾個時間咧嚟介紹一下。過去我哋喺呢個異象分享會裏邊咧，我哋都有邀請員工咧嚟去分享下佢哋嘅侍奉嘅心路歷程。但係始終嘅時間都好短嘅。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就別開心面一下。就係咧，我哋唔邀請外邊嘅外來嘉賓嚟分享啦，就由我哋自己一班嘅同工、一班嘅努力喺呢個嘅遠東廣播電台侍奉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分享下佢哋侍奉裏邊嘅嗰種嘅興奮，有時嗰種嘅孤單，更多時間嗰種嘅喜悅。咁所以咧係好難得，我哋盡量俾時間佢哋喺會中咧嚟去分享佢哋嘅心路歷程。所以今年我哋嘅異象分享會咧，喺溫哥華啦，喺愛蒙頓啦，喺 Calgary 咧，同埋喺多倫多咧東岸咧，我哋都有呢個異象分享。不過咧，我哋就嘗試將個主力擺翻喺我哋一班嘅同工裏邊。若果我哋要認識，想要支援一個侍奉工作嘅，唔單止你認識佢工作嘅對象喺邊度，而係更加認識一班侍奉嘅人。喺呢個工作裏面侍奉嘅人，佢哋點樣經歷神嗰個嘅恩典，點樣經歷上帝俾佢哋嘅拖帶，讓佢哋認識知道呢一個嘅服侍嘅對象。所以咧就藉呢個機會咧，今次嘅主角咧就係我哋一班同工，又可以藉呢個機會你會認識佢哋嘅咁所以喺呢啲聚會裏邊咧，我哋都係以自己嘅同工佢哋喺台上嘅現身說法，亦都藉住咁樣咧，你喺禱告裏邊紀念佢哋，多啲嘅同佢哋聯絡，讓佢哋知道佢哋唔係孤軍作戰，唔係默默耕耘，而係冇人喺後邊支援嘅。所以喺呢度鼓勵你今次參與我哋呢個5月份、6月份同埋9月份嘅唔同地方嘅一個異象分享會。多謝你，希望喺呢個聚餐裏邊能夠見到你啦。
再見。